今日同大家做3分鐘正念掃描練習。我哋揾個舒服嘅位置，坐低、瞓低或者企喺度，可以合埋雙眼，或者放鬆咁望住前邊，將注意力放喺呼吸度。我哋想象下，我哋第一個呼吸會有光同你一齊入去身體上面。我哋吸氣，光去到頭頂，再經過額頭、眼睛、鼻、嘴、下巴。如果仲係有少少緊張或者繃緊，我哋下一個呼氣，慢慢咁將佢放鬆。我哋繼續啦，想象下光去到膊頭，去到心口，觀察一下自己呼吸嘅起伏。光同你一齊聽緊你嘅心跳聲。而家想象光慢慢落到去手掌，你嘅手指。你依家個手掌係咪繃緊㗎？手指有冇放鬆到呢？光繼續經過你個肚，去到你個臀部，會唔會覺得臀部好繃緊啊？依家坐同企嘅姿勢會唔會令佢唔舒服啊？我哋再慢慢掃描，去到腳度，我哋感覺到腳踩喺地下嘅重量，會唔會好重啊？再去到腳掌，腳掌同腳趾嘅狀態又係點嘅呢？你依家唔需要做任何事，只係觀察自己，同埋集中咁諗住自己嘅呼吸。依家你就係當下，當下就足夠啦。多謝你俾自己呢段時間靜靜咁觀察，靜靜咁呼吸。我哋下次見。